上高地喺4月下旬開山啦，我喺今年4月下旬去咗上高地。今集想同大家分享真實旅遊經驗，同埋去到當地嘅實用資訊，包括點樣買車飛同埋步行路線嘅安排，希望可以幫到即將會嚟上高地嘅大家啦。我哋去上高地前一晚喺高山市住，呢間酒店都好推介，之後再同大家分享。我哋而家出門口啦，因為7點鐘呢有一架車去上高地，唔知多唔多人，因為佢冇得預約嘅，所以我而家就去睇下多唔多人。如果唔多人，我哋就上7點；多人就上7點8個㗎啦。我哋今次喺高山出發去上高地嘅巴士，要先喺平湯溫泉轉車，車程大概1小時，然後由平湯溫泉再去到上高地呢，就大概半個鐘左右。唔可以事先買車飛，要喺出發當日先可以買嘅。買車飛可以用信用卡或者現金，如果買往返車票，仲可以用5800英優惠價購入。由於座位係冇得劃位嘅，先到先得。我哋當日呢6點55分到埗，都可以成功上到7點嘅巴士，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。上車嘅時候需要出示門票，如果趕唔切呢，上車前買門票呢，可以落車嗰陣俾現金嘅，咁但係就會冇咗往返優惠價啦。我哋今次去嘅頭班車係7點，而最遲回程嘅車呢就係4點半嘅。咁但係佢唔同嘅班次呢，可能係唔同嘅日子會有變動啦，所以大家最好呢就出發前一日呢去到車站嗰度查詢嘅。咁如果買咗車飛嘅話呢，就可以喺5號嘅月台上車啦。大概1個鐘頭左右呢，就會去到平湯溫泉啦。沿途見到窗外嘅風景呢，佈滿咗雪景，心情好興奮，好期待呀！轉眼間已經去到平湯溫泉啦，搭半個鐘左右呢，就去到上高地啦。上高地主要有3個主要景點，包括係大正祠、河童橋同埋明神祠。我今次呢係有去晒所有嘅景點嘅，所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路線嘅安排。我喺大正祠落車，由於當日仲有融雪，所以田代祠山早冇開啊。我哋經過帝國飯店，去到咗河童橋。喺河童橋附近食完嘢之後，就往明神橋右面嘅路線呢，去到明神橋啦。途中嘅景色唔算太豐富，比較多沙石同埋上斜，適合去程去。回程呢，就行往河童橋右邊嘅路線，路面比較平坦，仲可以睇到紫川添啊！最後就喺河童橋隔離嘅巴士總站上車。我哋喺大正祠落咗車，去有間餐廳，裏邊可以有啲簡單嘅包點同埋嘢飲嘅。望出個景就係大正祠，今日天氣好好，同埋湖水都好清澈啊！順住指示呢，就可以去到大正祠啦。融雪期間呢，地下都比較多積雪，要着呢防跣嘅鞋嚟先得啊。啲水好清澈啊，大家望下。我哋而家離開大正祠啦，我哋就準備去下一站啦。沿路嘅風景都好靚，大家可以細心感受一下。呢度有清晰嘅指示牌啦，行路差唔多呢，佢就會話俾你知下一個地點仲有幾耐嘅。呢度就係燒嶽啦，可以更加近距離呢望到雪山嘅景色啦。本身呢條路係行去田代祠噶，但係呢因為太多雪，所以唔開啊。我哋要行返去迂迴路嗰度上返去。
雖然臨時改咗路線，但都有意外嘅驚喜。因為嗰條路封咗，我哋被逼咧要行馬路啦，行到中間咧就有啲樹林包圍嘅景色啦。我哋而家經過呢個帝國飯店，睇下可唔可以咧跑翻落去紫川嗰邊。我哋而家喺田代橋，田代橋今日都真係封咗啊！大家睇下清澈嘅湖水。我哋而家行去河童橋啦，我哋應該係行緊紫川路線。哇，呢個位好靚啊就嚟到河童橋啦，我哋 keep 住繼續行。而家喺紫川隔離，望到對面啲樹咧，應該就係紅葉啦。但係咧，因為而家唔係嗰個季節啦，你想象下，如果到時秋天全部開晒紅葉，應該係幾澎湃㗎。然後後面咧望翻轉頭咧，就可以望到雪山啦。沿住紫川一直行，就會觀賞到紫川嘅唔同面貌。我哋而家嚟到咗河童橋附近嘅餐廳，我哋入咗呢間餐廳，有山賊定食啦。山賊定食係上高地嘅名物，其實係炸雞嚟嘅。呢一間山賊定食都唔錯，外脆內軟。有拉麵，有咖喱，應該呢度最出名係食山賊定食。呢個就係山賊，然後隔離呢就係咖喱豬扒飯。我哋食完飯之後，就去到河童橋附近行下。呢度同時拍到橋同紫川嘅角度係最靚㗎。側邊仲有手信店同埋餐廳。而家呢度呢，就係河童橋啦。企喺河童橋嘅中間就可以見到呢個景。我哋而家行去明神祠嗰邊啊，原來咧見到好多人喺度露營咯，好搞笑。呢個位感覺冇咁大風，同埋啲草地比較平坦。沿途見到有好多雪都未融啊。好，我哋繼續前往明神祠，一直咧都係穿過呢個嘅林澗裏邊咧，就好快會去到明神祠噶啦。我哋行咗差唔多1個鐘，終於去到明神呢個位置啦。咁佢咧有個明神館嘅，我哋一陣再睇下。喺明神橋隔離見到幾隻馬騮啊！見到有2隻馬騮喺個鋼繩上面，佢哋好長毛啊！望下佢哋行緊過嚟啊！應該唔怕凍。搞笑啊！突然
呢度就係明神橋啦，感覺上呢冇河童橋嗰邊咁靚嘅，但係無意中見到好多隻馬騮啦，超得意啊！佢哋係毛茸茸㗎，同香港嘅好唔同，因為佢哋應該唔知呢可以喺人身上攞嘢食啦，所以呢，佢哋貌似呢係比較溫順，但都要保持距離嘅。我哋而家去明城池啦，大家見唔見到有兩隻馬騮喺樹枝上面啊？呢真係野生嘅馬騮，好犀利啊！呢度都有告示提醒路人要同馬騮保持距離。我哋而家行入去明神池啦，呢個就係明神池前面嘅參拜地方啦。隔離呢有個可以休憩嘅地方。呢度呢有明神池嘅出入口啦，咁呢入去參觀呢就大概10至15分鐘，咁就需要每人500英嘅。我哋啱啱買咗飛啦，而家準備入去參觀啦。有好多人喺度排隊喺水中嘅鳥居參拜同埋影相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完明神池，要返返河童橋啦，要行3.5K 啊！回程嘅路呢，全部都係鋪好咗嘅路啦，同埋呢旁邊會有河流景睇，都少啲沙石嘅，咁就好適合呢回程嘅時候行。不過嚟到上高地呢，要有心理準備呢，可能隨時一啲嘅道路係會更改嘅，因為好似我哋今朝啦，因為啲雪啦未融晒，所以就有啲道路封咗啦。然後頭先呢，就應該係發現咗有熊喺附近出沒啦，咁所以有啲職員呢，就封咗入邊嗰條路，咁變相我哋就要行翻出邊嘅車路翻轉頭咁樣樣咯。咁所以大家都有心理準備，就要隨機應變。我哋喺明神池回程返去河童橋嗰度呢，就大概行咗50分鐘左右嘅。咁因為呢，最尾一班嘅車呢就係4點半啦，咁我哋都想預早少少，睇下搭唔搭到4點個班。如果搭唔到呢，就搭4點半嘅尾班車啦。佢呢度介紹咗我哋睇到嘅雪山呢，就係最高連峰嘅，大家望下，係咪幾靚呢？而家仲未融晒啲雪㗎。所以呢個雪山仲有好明顯嘅雪跡啦，同埋河流呢都仲係有啲雪未融嘅。我哋3點半就返去到河童橋啦，由河童橋行去巴士總站就需要5分鐘時間嘅。最後講一次4點嘅巴士，大家記住盡量喺總站上車啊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有時間都可以去上高地行一趟啦，真係好靚㗎！我哋好快會再見，拜拜。